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喇沙利道，介紹呢間25年嚟都冇放過盤嘅樓，我哋一齊上望下。呢度係喇沙利道7號，一個低層單位，實用2516尺。咁呢個係巨廳巨房啊！你睇下呢個廳，呢個飯廳，一個 L 型嘅客飯廳，4房1套。咁呢度係望返喇沙利道正東，咁呢度係啱啱好望到條路啦，過到個圍牆，望到少少球場景嘅喇沙書院個球場。哇！你睇下，好大啊呢個。咁去飯廳嘅位置咧，呢度有道門出去咧，係呢個平台嚟嘅，係啦，有個大平台。呢個飯廳直入咧係個大廚房，係啦，哇！呢個廚房犀利，但係而家冇晒燈啦，因為 cut 咗電，好深嗰啲儲物。咁裏邊咧就好多工人都冇問題。呢度首先一個咯，呢度仲有個幾大嘅工作間，呢度有工人廁，呢度仲有個工人房。有樓梯，哇！呢個10幾人入嚟都冇問題。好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房啦，咁所以啲則都好靚嘅。呢度有一個房先，呢個好大啊！呢個房度，呢度咧有個玄關位擺鞋啦。呢邊係3間房嘅，呢個主人房有個套房嘅，冇晒電啦。不過呢個可以有個衣櫃位咯。哇！呢個幾大？呢個望正喇沙個球場。好，另外呢度仲有2間房同埋一個客廁，廁所都好大噶，樣樣都好大。哇！實用率好高喺呢度。呢度成座只得6房，非常之罕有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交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